Hello，大家好，星期日跑步翻嚟，又到咗我哋猛男教室啦。今日要講啲咩呢？就係家居成日都會用到嘅電啦。電呢，就其實簡單咁講，首先由電力公司去到我哋屋企嘅電箱，經過電線啊，就去到你嘅電器產品上面，開着個掣嘅時候呢，你就用得噶啦。再深入少少就係講緊嗱，你見到呢度一條紅色嘅線，我哋叫做來氣啊，跟住經過呢條青線就回翻去個電箱度呢，咁就 complete 咗噶啦。咁啊，而家我要講嘅就係你知小工具。他筆冇睇小佢喎，佢可以測到呢條電線裏邊咧究竟有冇電嘅。我示範俾大家睇下。好，摸落呢條紅色線嗰度，你見佢摸落去唔着燈，點解？因為我未開掣啊嘛。咁睇住咯喎，開掣，開着咗盞燈，着燈啦。跟住嗱，將呢個嘢擺落去嘅時候咧，嗱，而家我着個燈睇唔到㗎，或者首先我咁樣啦。當擺落條紅色線嗰度，你摸落去咧，就見到佢會着燈嘅，即係話而家呢條線咧係有電嘅，咁啊要非常之咁小心啦。首先熄咗佢先。咁當然而家咧先進嘅科技咧有啲特別啲嘅嘢，呢個就係我想介紹嘅就係 Fluke 嘅另類嘅電筆啦。睇住開着咗佢，開着個掣，佢支電筒嘅。當呢個地方你瞄住呢條線嗰度啊，只要就算佢唔係開咗屁，即係隔住層膠咧射落去嘅時候咧，佢有電嘅話咧，佢都會變咗紅色嘅，見唔見到啊？而呢邊咧條青線咧，亦都會 detect 到嘅，所以咧呢樣嘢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喎。咁變咗你發覺啊死啦！呢樣嘢唔知有冇電嘅時候咧，只要輕輕擺埋去，咁就知道佢有冇電㗎啦。好，熄翻佢先。嗱，呢個美國嘅寫作家啦，馬克吐溫阿 Mark Twain 咁講過 ：It's not what you don't know that gets you into trouble. It is what you know for sure that ain't so。意思係咩啊？即係話意外嘅嘢咧，唔會係你發生喺你啲唔清楚嘅嘢事上面嘅。往往意外發生係啲乜嘢咧？就係啲你非常之咁肯定，覺得佢係冇嘢嘅時候，呢啲意外就會發生啦。好似呢度，呢度即係咩啊？你見佢呢度咧，其實熄個燈喎，咪冇電啊嘛，一手揦落去啦，睇住有電，呢邊都係有電。點解啊？因為咧，我頭先咧，你話啊，喂有電喎，點解唔着燈嘅咧？因為我整蠱咗你哋，我頭先斷咗嘅咧係青線，咁青線斷咗嘅時候咧，咪冇咗回路咯。但係啲電仍然都有供應呢度。有咩情況會咁發生啊？就係例如你去個電器之後咧，呢條線中間斷咗，咁你望落去冇着燈喎，哇咁咪好安全咯。一手揦落去，呢樣就係最危險啦。呢個叫做回頭青嘅咧係非常之咁危險，因為點解咧？平時你摸呢啲嘅時候咧，佢哋都有機會彈開條線，但係呢個時候咧條線咧就會黐住你。咁所以話乜嘢嘢啊？當我哋人喺呢個生活上面遇到逆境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步步為營，好小心。但係當我哋順境嘅時候咧，都唔好意氣風發，樂極生悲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大人行，記住 subscribe 我哋，俾個 like 我哋啦。